各位街坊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楊永傑，我已經報咗名參加今年立法會九龍中嘅選舉。首先，衷心感謝各位一直以嚟對我工作嘅支持。今次嘅選舉咧非常之激烈㗎，咁我係好需要大家嘅支持。過去一直支持黃惠貞嘅朋友咧，希望大家咧今次能夠全力支持我楊永傑競逐連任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黃惠貞。喺過去，楊永傑一直係積極支持地區嘅工作，熱心服務社區，表現係有目共睹嘅，絕對值得大家嘅信賴同埋支持。我黃惠貞全力支持楊永傑，我懇請大家喺12月7號全家總動員，踴躍投票，全力支持肯拼搏有實績楊永傑。肯拼搏有實績。